我選擇單身，其實唔係一句説話我係會講嘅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我覺得真係做人係有個伴侶同埋一齊分享經歷，一齊睇個世界係會開心啲嘅，多意義啲嘅。係你可以一個人咁樣自己睇世界，但係我覺得就係，譬如嚟講啦，如果去旅行嗰時啊，我覺得一樣嘢好好食，哇，真係超正食嚟。但係我自己一個人食就好似冇咁正喎。如果我同另外一個人一齊可以分享呢個 experience， 如果佢普通麻麻地好食，都可能會變到哇點解咁正嘅？尤其是係如果你喺旅行嗰時嚟睇，真係旅行嗰時咩都好食啲嘅，係咪？總之就係可能我個人呢個睇法啦。